80加1係啦，3980一卡嘅呢一個藍寶，再加15份嘅鑽石，成件貨咧係5.1克，5.1克 NN 加1，我哋食字啊，唔好意思，係啦，唔好意思啊，Melody，直接打呢一個係可以配埋啊，3980咋，3980啊呢一個，想睇袋 Didi 等等啊，因為我哋一件珠寶一個係啦梅花間竹咁樣，係啦，或者你可以點菜後邊啊，點菜後邊3980，多謝你 Melody。Didi 想睇咩袋，即刻為你介紹。嗯，我哋好快㗎咋，你哋講得㗎啦。係啊，我啲珠寶係好快嘅啫。嗱，我講完金重蘇完，係啊，全部都係。Didi今日心水想揾翻一隻咩袋，話俾肥肥同七爺聽。嗱，今日有兩隻主打，一隻呢一隻，一隻呢一隻。有冇拍粉想真？肥肥睇 Kelly，好唔好 ？Why not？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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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Just go ahead。係嘛？嚟嗱呢個 moment 多人啦，好冇？講咗兩隻 Kelly 先。嗱，想聽呢隻黑銀，幫肥肥打黑銀加1。咁複雜嘅？呢隻值得，呢隻真係值得。Kelly two please。識貨。識貨啊張，Melody。姐今日嗱，Kelvin 同埋Melody 都想睇。Wallace 都中意。係啦 ，Wallace 中意。今日我夠膽講呢一隻106000。嗯。你知唔知點解我哋今日12點嚟到？因為一開門禮拜日我哋叫做拍賣場唔開嘛，留咗先。海螺吊墜喎，七爺，你出埋俾 Donna 先好冇？未啊，Donna， 因為我哋一件珠寶一個袋，咁跟住我下一個我幫你講咗個海螺吊墜先，好冇？ Okay。我幫你講咗海螺吊墜先。咁我哋講咗 Kelly 先啦，好冇？今日我自己都覺得我哋嚟勁嘢啦，滾動高潮㗎啦。我放翻少少先，嚟嗱呢隻唯一一隻用隻袋入住佢嘅啫。嗱最近咧真係要找數啲 Birkin Kelly 啦，大家知道嘅 OK。去到日本又係好似我哋叫做上帝要你滅亡啊，必先令你瘋狂，啲袋價係升到把把聲嘅。咁去到呢一隻 Kelly 35，你知唔知道嚟緊流行大袋佢個 chain 係絕對有 market 嘅。今日呢一隻你知唔知道？之前我哋咪成日話大袋冇人要嘅，啱2026年世界盃完咗，夏蘭特知唔知邊個？人哋拎住隻50啊，35、40、45、50係暴升啊！咁多位，今日唔好再要話俾人哋聽，大袋唔係平嘢，唔係越細先至越貴㗎。成個地球不斷喺度重複緊，我哋叫做 cycle。大概每10年轉一個 cycle，30年轉一個大 cycle。我唔係叫大家一定要某個款入晒啲大袋，我淨係想同大家表達一樣嘢，喺一個低位嗰時，我哋入定先，以防不備之需。嗱 ，Kelly 黑銀 Birkin 嘅Birkin 係大家知道㗎啦。自從2020年疫情黑銀嘅行情去到26年，都係比黑金高㗎。嗱。大家都知道睇咗我哋做咁多直播，肥肥不嬲唔介意佢嘅扣係咩顏色嘅，無論金色銀色，佢嘅工藝係一樣嘅啫。但係我自己覺得黑銀會多咗一套嘅感覺係咩呢？黑金係比較型啲嘅，黑銀會多咗一種內斂嘅味道，就好似邊個咁呢？我哋嘅著名足球員 David Beckham。都係揀黑金，唔係 sorry， 都係揀黑銀嘅。點解？一個字，好襯衫。有陣時咧，黑金係有型，但係冇黑銀配出嚟嘅效果咁多。今時今日，你知唔知肥肥啊？
拎呢隻35，我自己都覺得啱啱好。嗱，如果有40嘅，我都駕馭到嘅。但係40貨乜嘢咧？斜孭上身個效果會型啲。但係呢隻35，無論你上身，無論你手拎，一樣咁型。望一望兔稿皮啊！今日你幻想一下，能夠去報一個你哋接受到嘅價錢，我保證好大機會唔係兔稿皮。你再望下啲金屬配件，有基本嘅使用痕跡啦。4角原版原色，你見唔見到？由左到右 ，OK， 靚仔到不得了啊！底釘盛行呢個，我幫你捽一捽會冇啊。底釘有使用痕跡，喂，形狀35靚仔到爆啦！佢唔係中間攔腰粒，攔腰粒都在所難免嘅。TC 皮、兔稿皮或者我哋甚至乎一啲軟熟啲、柔軟少少嘅皮，譬如 Swift 啊，都會向下垂嘅。後面你睇下個背脊靚到，呢一隻喺香港黑銀35，你揾到隻兔稿皮嘅，我諗佢行情價，我諗10萬、11萬、12萬啦，老有少少嘅8萬零蚊，但係未必有一樣嘢叫做